梗係啦，好耐冇見啦。發俾 Tiffany 睇啊！好大分別啫喎。有啊。有咩目標啊？咁同女仔有咩目標？係啊，享受嘅。即係例如係有冇話啲咩一定要做啊，一定要食啊咁樣。我好似未去過。係咯，你講到好似未去過。都可以啊嘛。咁係咯，乜嘢都得㗎啦，因為喺英國有啲日本嘢太難食，所以即係譬如 OTN 要認識，要帶2個新朋友嚟咁樣，佢依家就嘗試緊啦。希望睇到富士山。睇到富士山呢個都緊要嘅，係好難。佢好多雲咯，會係啊，遮住咯。我之前去係淨係有2個鐘時間睇到咯，跟住其餘時間都遮住晒咯。同埋睇下有冇紅葉咯。我個目標係可以玩到一次緊張刺激少少嘅機動遊戲。實有啊！同埋鬼屋唔係㗎。鬼屋好驚，真係鬼屋，我會捉住你哋，成一定捉實。好啊！仲有咩咧？同埋可以影到一啲精彩嘅花絮咯。就係咁啦。冇病啦。冇病係。呢個真係好好。呢兩條友黐線，啱啱先食完嘢，依家又食。行呢個 room tour house， 已經時間嚟到10點鐘啦，非常之期待。好，睇下先。哇！有個和室，呢個係打機嘅 corner。哇！好大喎，正喎。OK。有個呢個咩嚟？呢個係露天嘅吸煙區咯，我相信。哇！正啊！可以好大張床。揀床啊！好，我哋出去食嘢先，唔好講咁多。得㗎啦，耶！嚟到第2餐嘅晚餐啦，非常之正。依家時間係晚上12點，我哋即刻嚟食一食。翻到嚟喎，我哋猜包剪揼。好啲啊！猜咩包剪揼？揀個位咯。揀咩位啊？揀床位。沖涼次序啊，都可以。沖涼最尾得㗎。喂，嚟啊！快啲啊！喂，沖涼可以最尾。你可以啊！申請最尾，因為你搞好耐。係。好。真係？你係初老嚟嗰啲咁啊？係啊。浸浴。包剪揼。我。OK。正啦。正。揀好嘅。你就猜。包剪揼。包剪揼。喂，包剪揼。哎呀！你要揀先，我要試查下先。你揀啦，你揀啦你。唔係猜埋啦，見到係咯。我猜埋。猜埋咯。喂，哇！包剪揼，哇得啦。冇乜所謂喎。係啊。呢張俾人爆滿第一個揦嘢，唔計呢張。我有少俾人咩話呢個？但係呢啲好似咩話？就係有嗰個 feel 啊嘛。佢話有啲咩事第一個揦嘢啊？係啊，最緊要。最近門口啊！唔係喎，屌，其實可以揀呢個。出入喎。係咯，我預咗聽朝可能會早起身。可能瞓唔到根本就。所以其實可以揀呢個。Wilson 揀咗啊？但係呢啲有安全感咪俾人包圍。但係好似瞓地下咁樣呢係啊，但係其實一樣嘅啫喎。個，係嘛？係咪一樣嘅？佢都係床褥嚟噶嘛。唔係，咁你呢度有個架噶嘛，高啲嘅。係。我要呢個啦，都係。有咩事我頂。呢個啦。好，OTN 到你啦。依家仲有呢張同嗰張。鎖門。
鎖門嗰張咯，我最入。 ？OK， 好，咁我呢張掂。邊個要沖涼先？哦，食得唔夠啊？唔係啱解放咗啊嘛。啱晒㗎啦！我哋記錄下早上嘅情況。依家係8:50啦，各位。放咗呢個之後，幫我減輕咗5公斤啊！呢份嘅禮物係聖誕禮物。擔咗呢5公斤。哇！中途可以係啊，加啲咩咧？都有。有哆啦 A 夢嘅博物館喎，咁多位有冇興趣啊？我曾經黑咗嘅，零興趣。咩啊？哦，即係佢仲錄緊，黑咗就。丁，今次真係要幫我啊！特寫。如果唔係正，就會俾記㗎啦。啊，做咩？得唔得啊？又係要 cam。咪你瞓覺咯，算啦，你休息啦。係咯，咁你瞓覺啦，你攰就瞓啦。一陣間就唔頂人。不過佢架車都已經刮花咗㗎啦，俾人。唔緊要啦，我哋租車啫嘛，係咪係啊。 ？Hello YouTube，Hello。飽未啊，Wilson？未。可以食多幾多餐？再校翻低啲先。哇！噴翻頭正，最中意睇呢啲嘅。哇！第一次自駕遊喎，嚟日本真係。哇！唔錯喎呢度，有黃葉喎，啲銀杏啊，冇紅葉，有黃葉。唔錯喎呢條街，但已經係落地咁啊有啲。喂，呢度係咪秋葉原嚟㗎？其實有可能㗎，係秋葉原嚟喎呢度。有可能㗎，因為我見到嗰個咩博科乜鬼嘢，一落去就係㗎啦。係喎，真係喎。喂，落去買翻個咩先啊？走唔到啊！睇嚟我哋。係啊，真係。哇！呢度星期四要過。呢度先係㗎嘛。係啊，真係啊。你影呢啲咪啱咯。合先啊！屌，合先咁大鑊。停車。嗌標題，諗一諗先。考下自己。我諗一諗嗰個笑話先。喺古時嘅時候咧，喺呢個元朝啊，嗰陣時咧就打仗打到去絲綢之路，即係有路駱駝嗰啲地方啦。咁嗰陣時呢個大將軍咧就率領一眾嘅士兵咧就去到一個沙漠。咁然之後嗰條村咧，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即係嗰條村咧就乜都冇嘅。係。咁然之後咧，個大將軍係啱啱去咗個新嘅營地啦。而嗰個營地咧就有個駐紮喺嗰度嘅士兵，就介紹呢個地方啦。佢話：啊，大將軍，呢度就係我哋嘅軍營啦。而我哋呢度咧就有一隻駱駝。而嗰隻駱駝咧，就係咁多個士兵發泄嘅唯一途徑啊！因為冇女人啊，周圍都好啦。咁啊，大將軍就話：嚇，咁嘅事都有，同我鎖住啲嘢駱駝，千祈唔可以俾其他人用。咁去到夜闌人靜嘅時候咧，呢個大將軍咧就跟翻呢個帶路人啊去揾嘅駱駝啦。然之後大將軍一見到駱駝，即刻一撥咁樣，然之後除條褲就開始砌嘅駱駝啦。咁啊，去到一次之後唔夠，再嚟咗2次。然之後咧就問呢個身旁嘅士兵咁啊，哇！啱啱我威唔威武啊？我同其他士兵比邊個勁啲啊？然之後咧，嗰個帶路人就話：哇！真係大開眼界啊！
我話呢個駱駝咧，平時都係啲士兵騎去揾女人嘅，冇諗到呢個我呢個大將軍咁樣用，就係咁啦。我聽過。係啊。紅字指甲會係啲咩咧？紅甲係好困擾嘅，呢兩個字。咩好困擾？即係好似困住咗喺個，諗唔到有咩字可以紅同甲夾埋一齊。即係唔關隻紅啦，變咗第二樣嘢咁啊！唔知喎，我唔知點俾提示。好難嘅。係啊。好難俾提示啊！係啊，佢啲同中文有關咯。中文題真係要，係啊，真係中文題成語嚟嘅。唔係一個字嚟嘅。係啊，變咗一樣嘢咯，變咗一個字咯。一個字，係兩個字，三個字，屌一個字嘅啫。一個字，係啊。能冇錯。哦，犀利。係啊，就係犀利，勁啊！好嘅好嘅。啊呢個係嗰啲有料。字形喎，真係個字。猜字謎。飛機可以幾大？係咯。個阿海倫踢過。嚇？更加唔知喎，唔知佢踢過啲咩。本身係丹麥人。係啊，佢單係。但我係哥本哈根。哦，哥本哈根。講出嚟就知咯。係咯。聽過呢個地方嘅名，但係哇呢個有汪阿姐唱過呢首歌，我記得。嚇。係啊係啊，好正㗎。挪威啊？挪威係奧斯陸啊，好似係。哦，犀利。記錄低。攝製到啊！下吉田。哇，非常好天啊！今日。喺東京揸咗2個鐘頭嘅車，望一望呢邊，後面身後呢度富士山，應該難啲睇到。正運動啊，做運動。黐孖筋，不得了，俾人昆咗上嚟，行慢級樓梯。恭喜晒，你成功咗啦！恭喜晒，你獲得第3名。我哋睇下最後一位選手先。係咯，點解你從後？係咯，因為停低咗。係咪個中分幫你擋一擋風，所以行得快啲啊？應該係。好，最後一名嘅選手，做咩中間停低咗啊？影相。你而家係龜兔賽跑啊？係咯。休息。飆到個大髀又做到好多嘢啊！哇！你睇下。喺邊度啊？而家？喺嗰度見到。呢度。哇！咁高啊！咁多位早晨，我哋嚟到第3日嘅早上，依家即將去食早餐，然後10點鐘去呢個富士急，係我個人嘅主題項目啊。Hello，正啊正啊！好啊，今日去到第3日朝頭早啊。係啊。莫佩峰揾咗呢個松屋。總之日本有3大連鎖嘅24小時牛檔，哦。有松屋啦、啊。Suki 啊，入去啦，做咩啊？同埋吉野家咯。要等介紹完先。介紹完先入。咁而呢3間咧，即係當地有個排名嘅，就係呢個係第1嘅，即係最受歡迎嘅。
今日要去呢個富士急。哇！好大鑊，好大鑊，好嗨啊！非常之大鑊，係吊腳咁樣，吊住隻腳咁。係啊，有一個係咧吊腳冇安全帶同埋黐孖筋，冇安全帶意思係即係即係捉住咯，咪即係捉住咯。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嚇唔玩？ into the vehicle. 玩啦呢個都。 Please store 幾正？OK。喂，掂啊？唔係好多人咋？任玩啊？啊！你咁興奮咩？好耐冇玩過山車啦。我哋走下妖怪環的算。 Traction is very intense. 點解啊？ Make sure you're feeling well before you decide to ride. 唔使㗎，買全包 You 㗎。 can use our traction 係啊， service. 所以買咗個全日嗰個係啊， all day 喎。我哋只要玩3個就抵㗎啦。 You can use this service if you're at 唔係啊，呢個啱啱睇佢背住睇唔到啊嘛。 To prevent items from falling during the ride, please remove hats, 吓？ glasses, 點解啊？ items around your neck, 咩啊？唔係呢個唔係嗰個嚟㗎喎，但 your 係 waist before boarding. 吓？真係啊 You？cannot bring any bags or items in 嚇 your 唔玩？ pockets into the vehicle. 玩啦呢個都。 Please store 唔 all 係啊，你試咗先啦 in。the lockers provided at the back. 背住喎， Items from falling during the ride. Please remove 睇唔到啊！ items around your neck and items attached to your waist before boarding. Your entire group is together before lining up. 唔使排隊啊！ When you have to leave the line for the restroom or other unavoidable 呢個 reasons, 係轉14 please 次咯，同 earnestly 埋係 inform the 會 guests in front 轉啊。 and behind you to 好 prevent. 驚啊！而家 Your attention, please. This is an announcement for guests in 全 line. 程啊，全班人 Before 一幕 boarding, 配風一 you 幕 will go 咁 through an 樣。 inspection using a metal Em冇興 detector 奮啊，而家。 to ensure you have not forgotten to remove 好耐冇玩 all of 機 your 遊戲 belongings 啦 from your pockets. While waiting in line, please consult. 今日開齋第一個有咩感想啊？第一個遊戲冇咩感覺。冇咩感想，即係冇心情嘅。 OK 啦，應該你遊樂場開心啲。係啊，你話下好似你依家有咩感覺啊？我唔經過想再玩一段嘅 cool down 之後，我唔想再玩，任以後都何任何嘢係啊，咁差咩？有啲差，想喊出嚟啦！冇再問，我都以為我會喊咯頭先。 The owner of the belongings will be held responsible. The park will not issue any fallen items. 自己玩 Also, 過山車之 we will 王， not search for or retrieve any lost 太可惜。 belongings. 哇！啱啱自己玩完呢個過山車之王，係冇第一個咁快啦，或者轉到個圈嘅，不過錯得左右比較勁啲，同埋佢第一下係有啲料到嘅，即係幾乎就係90度向下衝，跟住係長啲咯，玩耐啲咯，好似個感覺係，因為佢比較慢，但係都非常之唔錯。我哋見到好靚嘅富士山嘅景啊，咁係咯，睇下佢3個。等我有咩搞？完成啦！唔係就係冇第一個咁勁咯。我都估到啦，因為佢係慢嘅，同埋係第一下衝落去之後就係啊，淨係第一下咯。第一下衝落去係冇嗰個咁勁添，同埋都係，但第一下係即係唔錯嘅，90度衝落去啊嘛。嗰啲嘢我呢啲嘢。非常好，進擊一個人 ，follow me。 OK。
黐咗線啊！莫巨峰見到機動遊戲係疏咗，即刻跑。佢見到唔使排隊，即刻跑入去啊！好癲啊！佢真係，佢冇完全唔驚，係享受嘅狀態。開心啊！今日完成咗重點行程，故事急我自己個人嘅重點行程。哇！我呢個隊呢個團友已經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好，疲態盡現啦。係啊，挫到條腰，大家都好似好緊要啊！大家都好似唔得啦。嘛，所以做 gym 其實唔係咁好。依家係肚餓咯，我係有啲。等我數數玩咗咩咧？玩咗第一個係公轉自轉，係狂轉嘅過山車啦。好癲！然之後玩咗個輕騎嘅兩個人一齊嘅 G 卡啦。玩咗個 game 㗎啦，即係 task 做幾個過關㗎啦。然之後玩咗個 Fujiyama 啦，跟住玩咗火影忍者啦。跟住玩咗巨人啦，喺個天度轉嗰個。玩咗喺天度轉嗰個啦，跟住我就玩咗個旋轉海盜船啦，仲有冇？冇啦，好似係咁。有好多記者喺出面啊，即係明星出嚟啊，就好煩㗎啦，就係呢啲即係你自己講自己。我話你啊。白羊非常之滿足，係啊！有機會再嚟。好，我哋而家下一站文青活動。文青活動係啊，就係去Outlet。跟住今晚將會去呢個箱根溫泉旅館。咁樣啊？你入咗決賽，你入咗4強先。決賽就嗰啲，咁你入咗4強就慶祝嗰啲就算阿仙奴啲 fans 啊。決賽真係幾多隊啊？依家好，哇！我哋嚟到呢個箱根啦，依家開一開箱，呢個單人房，唔識開門嘅。係咪依間房啊？303。開唔到門啊！依家好嚴峻啊！我哋趕住去大球場。可唔可以另一邊開？係真係，佢掹都掹唔到條線喎，做咩事？依家遇到少少問題啊！我哋處變不驚。我最擔心係咧個雪糕就嚟溶啦。真係303㗎呢度寫住。即係懟入去。即係咧，依家棘住咗。先咧係咁樣咧，你係掹唔到條線嘅。你咁樣咧就係一開始，你咁樣咧就已經原來開咗。係啊，唔使睇多下。係啊。OK，原來開到嘅，全部都係誤會啫。誤會。OK。參考佢。我脱掉你的鞋子啊！喂，擺個仔喺度。喂，喂，係有，哦，係可以有4張床啊！呢一張、2張、3張、4張。有一個係啊，佢呢度已經準備好嗰個被鋪啦，我相信係。今次真係要猜啦！真係啦。OK，very nice， 呢間好好啊，非常好。有冇景？冇景，因為出面都冇嘢嘅。對面有個，喂，有個小姐姐，喂，對面着住浴衣。喂，咁閂窗簾。浴衣啊！做咩？我哋着住啲紅仔鞋喎。等陣先。我睇唔到，我最中意點啊？留意啊！哇！快啲！快！請你快啲！唔好阻我！仆街！
唉，冇嘢睇啊！叫翻佢出嚟得。但係嗰條樓梯啊？係啊，浴衣點浴衣法啫。佢哋係咪就係着住鞋嗰條樓梯去第二度浸溫泉？浴衣係咩事啊？我哋都有啊。有咩好睇㗎？即係你要全裸着住呢件浴衣。係咯。你着呢啲有咩好睇啊？上回提到依家係抽卡揀床啦，依家3張呢度，1張呢度。換唔換？好大嘅。可以換，我都換，換唔換？睇你哋好大喎。好，我大鑊嘅，我一定。先啦，咁你咁嘅反應，一齊啊定係？好，1、2、3。我都已經諗住死硬啦。OK， 呢張我嘅。我同你爭2格啫，其實都係。差唔多。哇！咁都俾我抽到喎。係喎。咁都俾我抽到喎。德州撲克。嚟咯，你揀先。喂，呢張好喎，呢張。我哋親自鋪嘅。真係。最舒服係呢張。呢個最。係啊。同埋安全感啊！即係大家都望，你一起身望到晒。唔係你一擰轉過嚟望到晒3個。唔係啊，呢個你望住晒3個喎。你安住人哋腳板。咁嘅事都有喎，真係。呢個風水唔好啊。呢個咧，唯一一個唔好嘅位就係摩擦。係喎。因為呢個就係嗰個揀啦。我哋要去浸啊。係啊。咁嗰個啦嚇，你指咗嗰個啊。好，好，好嚟。你揀呢個，我揀呢個。OK，係咁多。我揀呢個，我揀呢個最好啊！呢個，我揀呢個，好嘢，3都抽到，勁啊！真係勁。再抽埋個 D 出嚟，哇！4好嘢。我真係抽多次都係輸嘅，注定咗啊！呢個冇辦法。OK， 去沖涼。哇！打手啊！即場着。我哋一開頭入嚟嘅時候冇拎到，原來就喺睇正個入口嗰度。好亂喎！你係啊！你仲要話見到土產？係啊，我見到係要俾。你見唔到？呢度都唔望下呢度，我冇企過嚟。使乜企過嚟啊？我哋喺呢度啊！你個頭唔識望。你點會望啊？老實講，你就算望到呢度，你都唔會諗到啦。你都唔知咩嚟嘅。你咁樣睇你知咩嚟？唔係你咁樣睇你知咩咧？你咁樣睇你知咩咧？check in 完冇幾耐，你哋就過咗嚟。咁樣睇肯定唔知乜嘢。嗱，你都係睇到啲人最想食飯飽，解釋早啲。食飯飽。OK， 唔緊要，依家遲你好過冇到，係嘛？係啦，咁着呢件嘢就搣。有得着啊！喂，你做咩唔着啊你？勁多氣，有啲似咧安沙華單酒精嗰個。嚇？檸檬蘇打。你唔少講。幾好飲。邊個啊？我哋玩呢個國王戰文。好。呢個係尾一日朝頭早，已經有一個以防萬一啫，唔好驚嘅。以防萬一，拍咗粒。Wilson 係瞓唔到覺，琴晚俾我啲鼻鼾嘈醒。好少好。真係，哇！好難食。我已經聞到一陣味。食同聞係一種味，竟然可以。好咋〜
傾唔上咯，幾臭。唔係佢個質地咧，唔係喺度。唔係除咗質地之外，係陣味好公嘅，好公喎。食緊啲飛型。另外一個中意食納豆，幾個 friend 都係又會 feel 到心跳好勁咯，靜止嘅時候，跟住甚至乎又係半夜醒咯。我仲係一瞓着咧5分鐘之後啊，可能突然間就會醒咗，即係呢個係近年先至發生嘅，直到我冇返工咯。就冇再發生過呢件事。可能緊張都係一個因素。好，而家食完早餐喺酒店出發就嚟咗呢個雙根神社。歌神。學友又奀又搖叫兩叫，老都放病床上搖。終於聞到，哇！而家嚟咗呢個有好多咩呢個硫磺，好重硫磺味，臭到屎咁。真係哇！臭蛋味。你傻啊係喎，屌！車都未熄啊，仆街！又係咁。哇！出晒煙啊！臭到出煙。有啊！你把口臭到屎坑啊！真係。真係臭到屎坑。中咗毒。係啊。天上天下無雙多啊 ！Oh my god！ 好啊，抽。金獅子都 OK 啊。唔錯，呢個系列都唔錯啊！哇！好，開啲咩嚟嘅？哇！山龍，老山龍，容山龍，呢啲全部都大嘢嚟㗎喎，啲東風，再加呢個嚟到你。金獅子打斬佢咯又。最差係咩？ Ice Bond 同 World 最差冇最差嘅。哇！獨角獸最差係我哇！麒麟啊！獨角獸你有冇玩啊你？呢個係獨角獸嚟㗎，屌！睇下 Uniqlo 咩啊？要食個吞拿魚餅咁哇！樣食嘅。好濃郁，極乾嘅味。又好似點啲醬上去好似定啲先。究竟歐天恩今晚可唔可以踏出重要嘅一步啊？好，嚟到最後一日，天朗氣清。幾開心，幾正，幾刺激。Final call，嚟啊！呢個攞埋杯嘢飲，幾威哇！即係要跑下先得㗎，先。成功啊！今次呢個 trip 大成功，多啲跑，非常之掂。
Welcome to 好好啊，好好啊，空曠啊，啲人係啊，空曠。翻去揾隻貓。好啊，長雞。係啊，今晚上雞養雞。啲